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紅樓密碼之星演紅樓夢》第100集。上集講到寶玉突然頓悟啊，知道自己嘅身世來歷，其實就係自己出世嘅時候口入邊含住嘅嗰塊通靈寶玉啊，即係天界靈石。佢心諗，既然自己就係通靈寶玉，咁就再唔需要呢一塊玉啦。於是就將塊玉啊交俾神仙和尚啊。但佢側邊嘅貼身丫鬟花澤人唔知內裏原因，見到少爺竟然將好似命根一樣嘅寶玉要交俾人，於是乎跳出嚟阻止，仲死命咁拉住少爺，唔俾少爺咁做。寶玉對住佢怒目而視啊，仲係舉起腳踢咗佢2腳添啊！嗱，二人呢淨係難分難解之際，寶玉嘅母親王夫人仲有妻子薛寶釵亦都匆匆趕到。王夫人見到咁嘅情景啊，當然大嗌一聲啦。佢話：寶玉咧係咪癲咗啊？快啲停手！嗱，此時寶玉咧突然間係變面啊，笑笑口咁話：佢話母親冇事冇事，我邊説係要將塊玉俾呢個和尚啊！我只不過見呢個和尚係貪我哋賈家嘅銀兩，我嬲嬲地咪發悔係扮做唔想要呢一塊玉咯。其實我點會將呢一塊玉俾人哋先得㗎？係佢哋大驚小怪啊！嗱，王夫人話：既然如此，咁花澤人你就快啲放手啦！嗱，澤人呢見到王夫人經已下命啦，唯有係放手啦。咁此時寶玉咧就望住母親啦，心諗啊，既然母親嚟到，佢一定唔會贊成自己將塊玉交俾人嘅。於是乎咧，唯有改口。佢話：母親啊，我係想親自送呢個和尚出門口。王夫人就話：既然你咁有心，咁你就去啦。嗱，隔咗冇幾耐，下人又匆匆衝入嚟大廳啊！佢咧跪低喺王夫人面前，佢話：夫人，不得了啊，不得了啊！少爺拉住個和尚，要個和尚帶佢走啊！話王夫人此時本嚟飲緊茶嘅，即刻咧啪一聲放低茶杯。佢話：真係糊塗，真係混帳啊！少爺而家咧，少爺喺邊啊？個下人話：夫人你放心，個和尚唔肯啊！佢話：我只係要玉，我唔要人啊！又叫和尚留低喺度，話咧咩少爺咧喺賈家仲有啲手尾要跟啊咁話。嗱，此時咧王夫人同埋寶釵經已雞咁腳咧去到大門啦，果然見到寶玉同呢個和尚有講有笑啊，好似識咗好耐嘅朋友咁啊！又聽見咧寶玉話咩斬斷紅塵喎，又聽見個和尚話咩喺天界等你，石頭咧終於要歸位啊咁，聽到王夫人一頭霧水啊！不過寶釵就唔同啦，越聽就越驚啊！呢2個人分明係講緊一啲玄之又玄嘅佛偈啊！嗱，此時寶玉擰轉頭見到母親經已喺度，佢就笑住咁話：佢話好咯，母親，原來我同呢個和尚咧識咗好耐㗎啦。佢嚟到我哋賈家咧，並唔係真係想要嗰啲銀兩啊，佢只不過係想見我一面。嗱，此時和尚就話：呢度咧似乎都冇我嘅事啦，老身先行告退，然後飄飄然咁離開啦。王夫人就望住呢個和尚嘅背影，若有所思啊。佢話：都係我哋咧誤會咗呢個和尚貪錢，原來佢都係一個好嘅出家人嚟嘅。嗱，至於妻子寶釵，佢見到寶玉咧，好似又開始沉迷喺呢啲玄學啊、呢啲佛偈嗰度啊，於是咧就想轉換話題。佢話：相公啊，你為咗奶奶着想又好，為咗賈家着想又好，你以後唔好再咁胡鬧啦！你記唔記得老爺臨去江南之前，仲督促你要好好讀書，將來考個功名，光耀我哋賈家。你從今日開始就要好好讀書，發奮向上啦！寶玉咧冷笑一聲啊，佢望一望妻子寶釵。佢話個個都話考功名可以光輝耀祖，但係你哋有冇聽過一句説話叫做一子出家七祖升天啊？屋企如果有一個出家人嘅話，其就可以帶挈屋企人得到福報啊！咁樣唔係仲好咩？哇！咁呢番説話嚇到王夫人死下，佢唉聲嘆氣。
佢話出家，我哋一家到底行咗咩衰運？你四妹話要削髮為尼，而家又輪到你話要出家。如果你出咗家嘅話，咁我以後就依傍邊一個啊？然之後就喊起上嚟。寶玉立即安慰佢話：母親，我只不過講個開個玩笑啫。娘親，你又何必咁認真呢？冇事，等孩兒扶你翻入大廳啦。嗱，正當去到翻到大廳冇幾耐，就見到賈璉，即係鳳姐嘅丈夫嚇。匆忙走入嚟，先同王夫人請安啊，然之後又同王夫人講，佢話嬸，我啱啱收到阿爹嘅來信啊，話阿爹而家病得好嚴重，叫我立即去探望啊。恐怕遲咗，可能連最後一面都見唔到啊！嗱，賈璉口中嘅阿爹咧，即係大老爺賈赦，佢犯咗事，之前俾皇帝抄咗家噶啦，被判咗去外地服刑啊！王夫人話：乜咁嚴重啊？到底係乜嘢病啊？賈璉話：聽講咧，原本係普通嘅風寒，但喺嗰度啊冇人照顧，而家已經變成癆病啊！聽講話命懸一線啊！王夫人話：既然係咁，你唔好講咁多啦，你立即動身啦！賈璉話：知道啦，二嬸。孩兒呢一次一去咧，恐怕咧都要2-3個月咧，先至可以翻嚟嘅。而家咧府中二叔咧就淨係江南，府中咧就冇男主子坐鎮。我經已吩咐賈雲同埋賈祥佢哋打點外宅，看家護院，鎮守門戶啊！王夫人話：既然你都已經安排妥當，你快啲動身吧啦！賈璉話：二嬸，孩兒仲有一事相求。王夫人話：你即管講啦。賈璉話：我個女巧姐細個就冇咗母親，而家雖然有平兒照顧，但係平兒只不過係一個丫頭啊！如果出咗咩大事，佢都唔可以揸到咩主意啊！還望二嬸你喺呢段期間幫我咧係對巧姐咧多加管教，多加照應。王夫人咧就面有難色喎，佢話其實咧我唔係唔想答應你，但係只不過我係巧姐嘅舅母，而你嘅母親邢夫人先至係巧姐嘅嫡親祖母啊。言下之意就係點解咧你唔問你嘅娘親邢夫人看管巧姐，反而係託孤於我咧？但係賈璉真係有苦自己知啊！佢唔係唔想咧叫母親多加照應，但佢母親邢夫人為人刻薄寡恩啊，而且性格糊塗亦都容易受人係唆擺挑撥。佢恐怕咧佢未能可以妥貼照應到阿女巧姐啊，唯有咧向王夫人係託孤。王夫人都知佢嘅難處啊，嘆咗口氣，佢話好啦，我就答應你吧啦。賈璉千多萬謝，然之後咧就帶住幾個下人匆匆離開，去咧外地探望佢嗰個正在服刑嘅父親啊。嗱，好啦，頭先講到賈璉咧此去咧就要幾個月嘅，就經已咧係吩咐咗一個叫賈雲，一個叫賈祥嘅賈家子弟咧係看家護院啊。各位看官唔知對呢兩個角色有冇印象咧？佢之前出過場噶啦，嗱，都係咧賈家嘅一啲旁支嘅子弟，係賈璉嘅疏堂侄嚟嘅。佢哋咧自細就跟住賈璉噶啦，幫咧賈璉做事，間中咧都有喺賈家度走動嘅。至於呢兩個人究竟靠唔靠譜咧？因為咧，既然賈家咧就冇男主子啦，照計要揾兩個咧好靠得住嘅男丁嚟到看家護院先至啱嘅。不過呢兩個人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咧，就麻麻地靠譜啦。先講賈雲啊，佢咧就
原本咧佢本身都係一個幾精叻、幾醒目嘅假假子弟嚟嘅，不過為人咧就中意走精面，好中意擦鞋拍馬屁噶啦。最中意咧就係擦寶玉同埋擦咧鳳姐嘅鞋，尤其是鳳姐生前啊，就俾佢咧係吹捧到上天啊！咁樣咧就可以喺鳳姐手上邊咧搲到唔少油水啊嘛。而呢個賈雲咧後嚟仲同鳳姐嘅一個叫小紅嘅丫鬟勾勾搭搭啊，所以咧都唔係一個好正派嘅人嚟嘅。至於賈祥就仲衰，單係早2年啊，佢係一間叫做水月庵嘅尼姑庵入邊啊，勾搭咧入邊嘅尼姑啊喺庵入邊咧開淫賤派對啊，搞到聲名狼藉啊！呢兩個人嘅往績可見一斑。但係點解賈璉仍然揾佢哋幫手啊？因為佢哋兩個咧係賈璉嘅心腹，而且賈璉除咗呢兩個人之外，都再揾唔到其他信得過嘅人。好啦，嗱，賈璉一走啊，賈雲同賈祥都規矩啊，正經咗幾日嘅。但係咧過唔到3、4日啦，呢兩個人就原形畢露啊，開始咧呼朋引侶啊，叫埋啲豬朋狗友去賈家嗰度，先係飲酒作樂，繼而咧開賭啊，搞到賈家咧烏煙瘴氣啊！嗱，呢一班豬朋狗友入邊有幾個咧係賈家嘅親戚嚟嘅，包括一個叫做邢大舅嘅紈絝子弟啊，就係邢夫人嘅細佬。另外咧，仲有鳳姐嘅阿哥叫王仁。嗱，呢兩個咧一樣係出過場噶啦。唉，佢哋嘅往績啊，真係都唔多好啊，都係咧一啲咧唔係咁正派嘅人嚟嘅。嗱，嗰個邢大舅啊，花名叫做傻大舅啊，既係傻戇戇，但偏為人係魯莽糊塗喎。至於嗰個王仁咧，就仲衰。佢係鳳姐阿哥嚟嘅，鳳姐死後啊，佢以為鳳姐留低唔少財產啊，竟然咧想分一杯羹喎，而且咧仲咧同自己嘅兒孫女啊，即係賈璉個女巧姐咧係唔多咧係對盤嘅喎，兩個人咧成日咧係針鋒相對嘅。總之咧一句講晒咧，就係咧一班損友聚首一堂。嗱，佢哋咧經常咧就開賭啦，仲咧引埋咧賈家嘅下人咧賭埋一份啊，真係咧離晒大譜喎！仲唔止係咁啊，呢一日賈祥咧仲想咧引埋寶玉咧嚟玩埋一份喎，不過就俾賈雲攔住，佢話：嘿，嘥氣啦！嗰個寶玉係正一傻仔嚟嘅，淨係中意吟詩作對啊！對於呢啲酒色財氣一啲興趣都冇，你叫佢嚟咪盞掃興。反而我哋可以叫埋寶玉嗰個庶出嘅細佬啊，賈環過嚟一齊就真，佢係我哋嘅同道中人，一定中意嘅。講完就用手踭撞一撞呢個賈祥，賈祥就話：既然係咁，我立即就叫埋賈環過嚟。於是乎，賈雲、賈祥、邢大舅、王仁同埋賈環，仲有一班咧其他嘅豬朋狗友啊，京城嘅一啲紈絝子弟啊，就喺賈家咧搞到咧雞飛狗跳、無法無天啊！唔知飲酒醉倒啊，後尾啊仲叫埋啲青樓女子入嚟啊，叫埋啲青樓女子入嚟咧服侍作樂，簡直就係一句講晒咧冇眼睇啊！嗱，好啦，嗱呢一晚咧呢一班嘅豬朋啊，呢班紈絝子弟咧。又賭咗幾手啊！王仁啊，即係鳳姐嘅哥咧，手氣唔好啊，輸得七七八八，正喺度飲悶酒啊！此時佢身邊一個唔知叫乜水嘅損友，佢就同王仁講啊，佢話：王兄啊，聽講你細妹鳳姐死咗之後，留低咗一個女兒，生得秀麗標緻，聽講話而家都有13、14歲啦，係咪啊？王仁就話：哼，你講嗰個衰女包啊，真係手指咬出唔咬入啊！成日牙尖嘴利，我講一句佢頂10句，唉，唔好提佢啊！然之後諗一諗就話：點解你咁問啊？呢個損友就話：嗱，我收到小道消息啊，聽講有一個外地入咗京城嘅藩王爺啊，要係揾一家咧良家嘅女孩子咧。
係做王妃。呢個王爺有權有勢啊，多多金多多財啊！唉，都唔知邊戶人家咁有福氣啊，可以有個女兒俾呢個王爺睇得上眼啊！咁呢一家人啊，一定跟住水漲船高啊！以後想唔發達都幾難。嗱，賈雲同埋賈祥聽見呢個損友咁講，已經咧知道咧內有蹊蹺啊，立即喺度推波助瀾喎。佢話：皇兄啊，皇兄，呢位兄台講得啱啊！如果你嘅兒孫女巧姐俾你王爺睇得上眼嘅話，你以後啊升官發財真係指日可待啊！嗱，皇人聽完就心中咧大動啊。不過咧，佢隨即咧就悶悶不樂啊。佢話：你估啊，我唔想嘅咩？但係巧姐佢咁大個阿爹，即係賈璉，凍喺度，邊由得我係揸主意先得㗎？唉，咦，咪住先。既然你哋咁樣講得出，你哋係咪有咩好橋啊？哇！喺呢一班損友啊，唔自己衰就好啦嚇，竟然咧打埋咧假千金主意喎。而呢個王人咧就特別咁係人渣。巧姐係佢嘅兒孫女嚟噶嘛，親兒孫女啊，竟然咧要將兒孫女啊賣咗去求財啊！嗱，咁到底咧巧姐啊嘅遭遇係點咧？由於今集嘅時間經已夠啦，咁啊又交由下一集先同大家分享啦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咧，大家唔好急住熄機，尤其是咧你係未訂閱我哋頻道嘅朋友咧，如果你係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嘅話咧，麻煩你幫我做一個小動作，就係舉起你嘅小指頭，按訂閱一仔呢個掣，你輕輕一按咧，對我哋嚟講意義重大嘅，因為咧你一按訂閱咧，即係等於我哋收到你嘅支持同埋鼓勵，咁啊對我呢個頻道嚟講咧好大幫助嘅喎。然之後咧就請你咧按埋側邊個鐘仔，有新片上，你自動就會知噶啦。最後請唔好忘記咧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將呢一段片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